哇！呢個咩湯嚟㗎？嚇，大家睇下先。呢個叫做薯仔番茄一口牛湯，快捷方便，仲要係好滑好好食。大家想知點樣做？咁啊，跟住落嚟睇下我點做咯喎，30分鐘有得食㗎啦。Hello，大家晚上好啊！嗱，咁呢，今晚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啲咩菜式呢？咁就係其實之前都做過嘅，不過就材料有少少分別啊嚇。咁今晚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呢，都叫做幾快嘅湯水嚇。咁就係番茄薯仔就煲呢個一口牛啊嚇。咁啊，本來呢，我就諗住自己食嘅啫，咁啊突然間咧，我個仔個朋友咧就上嚟，咁於是乎咧就唔夠喎，唔夠食喎，咁所以咧呢一次咧我就買咗唔同牌子啊，咁我之前咧就用緊嘅咧就係呢個日本嘅熊本一口牛啦，咁啊因為夜啊，咁所以咧就街市閂咗門，就即刻緊急買去百佳買，咁呢個係美國嘅雪花肥牛柳粒啊，牛仔粒啊，咁我唔知道，即係貴少少啦，仲貴過日本牛喎，咁我唔知道好唔好食啊，咁啊應該都唔算太差嘅，嗱，咁啊呢個，sorry，哎呀，嗱呢啲啊成日都會有意外㗎，唉，咁大家會見到嘅，我又一樣係用呢個咁樣盛起佢個兜，大家記唔記得呢個係一個好科學嘅解凍原理啊，增加佢嗰個散熱嘅面積咧，就可以係令到佢快啲去，即係快啲去溶啊，快啲去解凍啊。OK，咁呢啲係有科學根據嘅。好啦，嗱咁咧，我就嗱呢個咧就係原本嘅一口牛啦。OK，咁嗱而家我揸佢，全部得咯喎。嗱咁咧，所謂嘅快咁啊，到底係快成點啊？Leo，咁我就睇下。個結果如何咯喎？咁啊，基本上咧就係呢個薯仔啦、番茄啦，咁啊好多嘅番茄啦，就可以酸啲啊。今一次咧，我就用咗3粒中小型嘅薯仔，跟住然之後咧就6粒番茄5粒大番茄。咁而家我即刻開始啊！嗱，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個時間嘅我而家開始計時啊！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到底要個時間要幾耐咯喎？咁嗱，大家見到我兜水都係白色嘅，因為係洗米水嚟嘅。好，而家即刻開始啊！咁咧，因為本身咧一口牛咧就本身就已經好滑㗎啦，咁我咧就即刻咧就係即係現煮現賣啊！現醃現賣啊！嗱，咁我首先咧就開咗火煮水先啦。OK。咁啊，大家唔好介意啊，因為呢煲蓋咧，我都係煮幾次，即係如果唔係太污糟咧，我都會係擺埋一邊嘅。咁基本上都係嗰啲即係嗰啲嘢嚟啦，所以咧就大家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係唔清潔啊，咁樣會食屙人啊？呢啲係唔會嘅。咁入慣廚房嘅都知㗎啦。OK，好啦，嗱咁呢邊咧，哎呀，我就煮緊水啦，跟住呢度咧，我就即刻係刨呢個薯仔啦。咁啊，本來咧呢啲咁嘅程序啊，梗係唔使俾大家睇啦。但係我又想大家咧，即係睇到個 real time，因為其實咧好多時候，大家即係好多，即係我講緊入廚新手啦，唔係成日入廚房嗰啲啦，成日有個誤會啊，以為煮嘢食好快啊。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咧去分享一個 time management 啦，即係話我點樣去平衡翻啦，點樣去燉翻勻啦，嗰個時間可以係好快出菜啦。OK，咁其實點解會係有呢個係即係有呢個係薯仔嘅咧？其實呢個薯仔番茄湯真係好快㗎，而且咧個味道絕對不下於呢個係羅宋湯同俄羅斯嘅俄羅宋湯，同埋係意大利嘅雜菜湯嘅咁中國人有中國人嘅番茄湯啦。OK，
嗱咁啊呢個薯仔咧，大家睇到咧就唔多靚㗎，梗係啦，平嘢啊嘛，10蚊一兜係咁上下㗎啦。咁通常咧窮港燦就好多時候就走去超級市場咧，就睇下有冇過期貨品就快啊，有啲減價嚇。咁啊去街市啊睇下有冇啲特價品，咁啊佢係一兜3粒10蚊嚇。咁啊大家見到嗰啲皮都有少少青青地嘅。嗱咁啊唔使驚嘅，薯仔咧最緊要佢唔好發芽。就算佢發芽咧，你將嗰個發芽嗰部分全部挑晒佢出嚟咧，就唔會有毒嘅嚇，就食得到嘅。咁薯仔大家記住喎嚇，發芽嘅薯仔咧佢係有毒嘅喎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大家咧係可以將佢咧嗰個發芽嗰部分挑晒佢出嚟咧，就 OK 㗎啦。嗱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將佢發芽嗰部分，即係有少少，佢唔係出晒芽，就快出芽啫。咁因為呢啲係植物界嘅自我防禦機制嚟嘅，佢通常發芽嘅時候咧係會有毒嘅，佢係防止嗰啲動物咧走去食咗佢啊。好啦，嗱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先頭嗰個嗱，咁啊揸把刀啦，個刀尖啦，將佢發芽嗰部分咧就挑起佢，就快發芽嗰部分，嗱好容易睇嘅啫，佢零零舍舍有少少青青地嘅。好，嗱咁我就將嗰個發芽嗰個部分咧就挑晒佢出嚟啦。嗱，大家睇到我咁樣揸刀咧，係因為就住呢把刀嘅形狀啊嚇，咁就可以盡最大努力咧去保護自己，即係唔會整到自己嘅。嗱咁好啦，挑晒咯喎，跟然之後我哋就開工切嘢。嗱咁啊，大家通常咧就會係撈肉先噶嘛，但係呢一次咧我就調翻轉頭整咗嗰啲咩先，整咗嗰啲蔬菜先，因為煲湯啊嘛。咁啊呢個係需要時間嘅嚇。嗱咁啊番茄啦，呢個5爪啦，咁啊越多爪咧就越係甜越係靚嘅。咁但係通常市面上咧中式番茄就多數都係5爪嘅啫。不過唔緊要，佢夠綠啊，即係夠新鮮啊。嗱咁我咧，因為咧時間關係啊，咁呢邊咧一邊煲緊水咧，我連咧呢個係西仔我都唔使要啦，我直接整落去。嗱咁咧就用滾刀嘅方式啦嚇，切開嗰啲薯仔啦。咁啊盡量唔好切得太大嚿啊。大家知唔知咩叫做滾刀啊？就係將嗰個食材咧係咁滾嚟滾去，跟住咧就切到佢係一個菱形嘅。嗱，我而家係刮水啊，唔係刮嗰個砧板啊，所以咧唔好再話我污糟。OK， 好啦，嗱跟住然之後，番茄1開4啊，咁啊切咗個丁佢，嗱咁樣。咁咧呢個番茄湯咧，大家中意食幾酸咧，就放多啲番茄都唔緊要嘅嚇。咁多啲番茄咧就會濃味啲啦，個番茄味。咁我哋呢個中式番茄湯咧係唔使落茄膏啊，唔使落茄汁嘅。嗱，我本身咧我自己就唔中意落茄膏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西式嘅茄膏其實佢係嗰啲番茄乾再打醬啊，所以咧佢嗰個味道咧係唔係純粹嘅嗰種天然嘅番茄啊？咁呢樣嘢大家要注意一下啊！咁所以咧，有啲人咧就即係話咧會教大家咧就落唔夠酸啊，落茄膏啦咁樣。我本人就唔中意做呢樣嘢嘅。
我食番茄，我中意食番茄就係佢個純粹嗰種味道啊！盡量啦，可以唔加醋就唔加醋啦，唔加茄汁就唔加茄汁啦。咁呢個係我自己嘅要求啫。咁如果大家話，誒唔係喎，我中意食喎，咁你哋加我又冇意見嘅。OK。好啦，嗱，跟住之後，好嗱，而家咧就已經搞掂咗啦。咁咧，嗱，我就拍嚿乾淨嘅連皮帶肉嘅薑啊，掟晒落去。好嗱，呢個唔理佢啦，由得佢滾啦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就處理啲牛肉啊。咁啊，大家睇下，我而家咧用咗大概係8分鐘到嚇。咁啊，呢個擺開個鐘啊，因為上一次幾乎燒咗個鐘啊，擺得太埋熱咧，對個液晶睇就唔係幾友善啊！我仲以為燒壞咗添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處理啲牛肉啦。嗱咁啊，處理啲牛肉好簡單嘅，我連血水一齊倒埋落去。嗱呢個係美國牛肉啦 ，OK。咁我等陣間俾大家睇下點解我中意仲要平啲嘅嚇嘅日本牛啊！咁啊，我講過好多次㗎啦，啲急凍大凡啲急凍扒類咧，佢包裝好嘅咧，大家唔使驚污糟嘅。你連血水一齊用，點解要連血水一齊用咧？有啲人會覺得，咁乜呢度乜你咁核突啊？但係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全靠呢啲血水先可以保得住佢嘅肉味啊！好嗱，咁啊，好啦，嗱，俾大家睇下點樣分別啊，即係啲牛肉啊，呢啲帶白色嘅咧，咁白嘅咧就係日本牛嚟嘅。嗱，呢啲紅色嘅咧就係呢個係美國牛嚟嘅。大家睇下，大家睇下。個差距喺邊度啊？日本牛肥美好多，大家話係咪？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就收埋把刀先啊，因為醃嘢啦。嗱，咁咧，因為我而家咧係即整即食嘅 ，OK。咁雖然佢滑啊嚇，嗱，咁而家呢邊啊開始滾啦。雖然佢滑啊，咁但係我哋都要處理下嘅。嗱，咁啊，因為你想佢滑啲咧，就俾多啲生粉落去。咁呢度總共咧就係780克，即係超過1斤㗎啦，啊！因為我仔同我個仔嘅朋友都係食肉獸嚟嘅。咁啊，跟住然之後放鹽咪1羹啦，跟住然之後嗱，雞粉可落可唔落啊？我落少少嘅啫，輕輕1/4茶匙到啦，藥略調一調味，主要就係呢樣嘢啦，嚇，胡椒，跟住呢度就係麻油，嗱，本身咧如果係日本牛嘅話咧，我就唔落呢個係梳打粉嘅，但係咧呢個美國牛其實我試過，我今日咧我係不得已為之，又貴又冇咁滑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唯有放少少嘅梳打粉啦，咁啊大概係1/4茶匙度啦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落少少嘅生抽。咁呢個係中式嘅醃法嚟嘅 ，OK？ 大概啦，呢度落2茶匙度啦，就係1斤多啲啊 ，OK？ 跟住然之後咧，就輕輕落少少酒，
少少得㗎啦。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嘅蠔油。耶！呢個唔係十足十，嗱呢個一茶匙到，因為本身放湯咧，唔好整到佢太濃味啊。耶！呢個咪就係你平時醃開牛肉嗰個配方差唔多，係啊，係咁上下啦。跟住然之後嗱，佢本身有血水㗎嘛，咁呢度咧血水都有成100 ml 㗎啦，咁我再加多少少水落去。記住啊，滑牛我而家要整呢個湯咧，係要食落去滑牛，係比佢最飄滑嘅時候仲更加滑嘅，所以我先至要加水啊，加呢個梳打粉落去啊。咁呢個咧就係中西式嘅食法嘅唔一樣嘅地方。好啦，咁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撈啦。嗱，我等佢呢度煲滾咧，煲到佢即係起碼都要10分鐘以上嘅，所以咧呢個時間咧，我大把時間醃 ，OK， 等佢慢慢吸水。咁啊，大家睇清楚嗰個 texture 嘅變化咯喎。嗱，我而家咧我就整個 close up 啦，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我咁樣一集執，嗰啲水係咪好自然啊？好似普通水咁係咪？嗱，等陣間睇下我點撈我點撈到佢咧係完全吸晒水啊，起晒膠嘅。嗱，咁我啊坐喺度，坐喺個瓷盤嗰度跟住然之後慢慢撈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主要係炒為主，因為點解？呢個時候咧，我唔想太大動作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啲牛柳粒咧，即係嗰啲肥牛粒咧，就會係變咗咧係好容易俾我揸散㗎啦。我等佢吸飽水，我先再揸啊。嗱，咁呢個其中咧，我咁樣同時間進行咧，都係一個 time management 嚟嘅。本來咧而家呢啲咧係分開做㗎嘛。如果平時嘅話，係咪啊 step by step 㗎嘛？但係而家咧，我呢一邊就煲湯呢一邊就撈肉。咁我撈肉撈到咁上下夠啦，夠身啦，嗰個湯咧就煲到好啦。咁我一放埋啲豬肉落去，放埋啲牛肉落去，我咪可以即刻可以咩咯？係咪啊？即刻可以係整好，跟住放落去一淥就搞掂啦。因為呢啲牛肉唔需要太耐時間嘅啫。嗱，而家撈到一半咧，我俾大家睇下，少咗水啦，係咪啊？但係都仲係好多㗎嚇。嗱，咁同埋咧，大家有冇見到有啲白色嘅嘢喺度浮下浮下？呢啲咧就係我成日講嘅，嗰啲牛肉好抵死嘅，嗰啲膏會溶嘅，嗰啲就係同呢個係同呢個豬扒係好唔一樣嘅，豬肉好唔一樣嘅。呢個係牛肉咧特別嘅地方，所以咧通常嗱而家就見到一粒粒係咪？等間撈到之後咧就不似牛粒形啊！嗱，如果咧大家係純粹咧係用嗰個紅本一口牛，即係日本嘅一口牛嘅話咧，佢夠晒肥㗎啦。所以咧只需要好似我上次整嗰個一口牛咁樣咧，只需要係加味同埋係生粉加少少鹽咁就已經 OK 晒㗎啦但係咧，因為嗰啲美國牛咧就相對地就會係韌一啲嘅，咁所以咧柴皮一啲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係加啲梳打粉落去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咧唔同地方嘅牛咧個牛肉，大家個醃法唔一樣，所以點解咧？即係網上邊好多嘅講法就係你切牛肉切得薄啲咧，你就好易係唔使醃都好好食嘅，梗係啦，火鍋啊嘛。我夠知咯，係咪？我都識做呢個手切肥牛㗎。但係個問題係，你嗰啲係講緊係打火鍋嘅牛肉，而且仲要係本地嘅黃牛肉。OK， 咁但係咧，你去外國唔同嘅品種又有唔同嘅處理方式。單淨係牛已經有好多種唔同嘅處理方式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醃到，睇下係咪剩翻好少水啊？所以咧。我影片入邊咧，成日都話啲人話過咁長時間，其實我就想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嘅變化，同埋我實際上撈咗幾耐。咁呢啲咧就好多網上影片係唔會講俾你聽嘅，所以你永遠冇辦法係撈得靚，亦都永遠冇辦法係100%準確咁去還原翻佢嗰個味道出嚟嘅。咁當然有經驗嗰啲一睇就知道咩事啦。
咁我唔介意大家唔睇，不過唔該啦，俾翻啲權利俾第二個係咪啊？大家話係咪先？好啦，所以咧，先頭我講到嗰個話題就話，你唔同地方嘅牛肉咧係唔同嘅處理方式。譬如話，我上一次我整嗰個牛扒，我牛扒都整咗3個嚇，咁啊分別有呢個係和牛啦，澳洲嘅特級和牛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即係正宗和牛我食唔起啊，特級和牛我已經覺得好貴噶啦，即係澳洲和牛啊，我已經覺得好貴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有普通嘅牛扒 cheap 扒啦，50蚊1磅噶啦，係嘛？咁啊跟住然之後又有一個咧，另外有一個叫做牛板腱嘅部位啦。大家見到我4個煎扒咧，係4個煎扒都唔同做法嘅。點解咧？呢樣嘢就係因應唔同部位、唔同品種、唔同國家嘅牛肉咧，你有唔同嘅處理嘅方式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嗱，而家咧差唔多吸晒水啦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，好少水倒流翻出嚟喎。嗰啲白色嘅嘢睇下，個邊邊係越嚟越多啊。呢啲就係溶咗嘅牛油啊。咁呢個咧就係牛肉嗰個特性嚟嘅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呢個係日本牛已經散成咁噶啦。呢一個係美國牛，都仲保持到完整。就因為咧，日本牛個脂肪比較高啊，咁所以即係點解我成日話大家咧係一定要嗱，而家開始咧我就要揸啦。咁嗱，我俾大家睇下而家個番茄湯煮到如何啊？有排都未得啊，色又未變係嘛？番茄仲成嚿。所以點解咧？我係好多時候係特登咧，我真係特登㗎，俾長啲時間俾大家睇，但係唔係為咗我自己嘅利益。因為本身咧，我自己咧以前啊即係未係因為我老婆患病咧，我未係因為照顧佢之前咧，其實我本人咧就係教市場學嘅，亦都係帶住啲下屬去做生意嘅。即係我係好着重一樣嘢，就係你唔好理我有幾長時間，我而家講俾你聽即係我教你嘅嘢，我就盡量詳細，我就毫無保留，我就最憎嗰啲咧，即係講成日話咩啊？教識徒弟就冇師傅啊！我就唔怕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相信，因為人嘅唔一樣咧，性格唔一樣咧，我就算教晒成套俾你，每一個人咧出嚟嗰個出品啊，個成績都唔一樣嘅。煮食亦都係一樣。喂，我啊煮咗幾廿年餸咁咧我啊有少少小聰明，望一眼食一口我就知道你嗰啲係乜嘢嚟㗎啦。咁但係唔係咁多人咁樣啊嘛？就算 even 係我自己啊，餐餐煮餸，煮翻同一個餸都有陣時候都唔同味嘅。大家明唔明白啊？所以我係唔驚人哋學晒我嗰啲嘢嘅。咁我以前同人合作做餐廳，我都同我拍檔講，即係佢係廚師啦，我就係做 marketing 啦。咁咧，我同佢講，我話唔使驚俾人哋抄襲㗎，我俾你抄到十足，我俾埋條方俾你，我就睇下你有咩 fit。明唔明啊？即係每一個人咧，尤其是煮食咧，係好有性格嘅一回事嚟㗎。尤其是係中式嘅添啊，中廚啊，個人煮咧都係10個人10個味道。所以我係唔怕，我俾晒成條方俾大家睇。咁所以大家會發現咧，我有好多嘅影片，其實根本上就係攞去揾食嘅配方嚟嘅。咁我怕咩啫？我教識你又點啫？你要中意咪攞去咯，你覺得你自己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可以有生意嘅，咁你咪咩咯？你咪攞去用咯。好啦，嗱呢個搞掂啦。我俾大家睇下，先頭仲有好多水係咪？去睇咪啦？仲有少少倒流基本上就冇乜㗎啦。咁我再俾多啲生粉落去呢個階段因為嗰隻手肥啊，所以我唔理佢。你想嗰啲牛肉放湯嘅牛肉想滑咧滑嘔啊，放多啲粉都唔怕㗎，大家知唔知啊？唔好鏡石啊！呢個時候我要撈到佢咧，嗰啲粉咧可以包實嗰啲牛肉咧包實嗰啲牛肉咧，跟住然之後咧，等佢唔好倒流
你睇啊，嗱呢個美國牛仲係一粒粒嘅，跟住然之後我俾個大家睇，嗱呢啲有翻完整部分嘅，哎呀死咯，我都分唔出，嗱呢啲散晒呢啲咧，呢啲係日本牛嚟嘅，嗱跟住然之後佢溶晒嗰啲脂肪就貼晒喺邊，呢個就牛肥牛嘅特性啊！嗱咁因為我而家煲緊個番茄湯啊嘛，所以我大把時間撈啊，慢慢撈嚇。我就係利用晒盡啊嗰個煲湯嘅時間，煲番茄湯嘅時間。咁咧，我咁樣去醃咧，嗱大家留心我啲手勢啊，炸、炒、炸、炒，睇唔睇到？應該係咁樣，炒、炸、炒、炸，咁樣不斷咁重複呢個動作，咁就俾到咧嗰啲牛肉咧，佢有個收縮嘅動作咧，佢吸水咧就吸得更靚。OK， 好，哇，嗱，好啦，而家咧正式啦，睇住喎，有冇水倒流啊？嗱，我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秒鐘啦，差唔多，係咪啊？10秒鐘都冇乜水出嘅咧，冇乜水倒流嘅咧 ，fit 啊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封油啦。嗱，想佢咧封得更加即係嗰啲水啊，封得更加靚咧，就封油嘅時候咧就可以，即係牛肉嚟計下，豬肉都係咁樣嘅嚇。咁咧就封得更加靚咧，可以咧撈多一陣先。咁就可以俾嗰啲油咧同埋粉咧撈埋溝埋一齊，咁佢就會更加有效咧，係食住嗰啲粉啊，嚇食住嗰啲粉啊，咁咧然之後咧就更加有效地係封住嗰啲水喺個肉身嗰度。OK， 哇！呢個成斤幾牛肉，正嗱，俾大家睇下撈完之後撈好咗之後咁嘅樣啊！嗱，呢個等陣間好食啊！哇！我唔戴手套，嗱點解要戴手套咧？睇下我隻手有排洗啊！好嗱，而家咧我整翻個廣角俾大家睇下嗱，咁啊番茄用咗幾多啊？24分鐘時間。嗱呢架咧洗手咧就要用洗潔精啊，冇辦法番茄係冇辦法完全去洗乾淨嗰隻手啊。咁所以點解我好多時候咧撈親嘢咧要落手嘅時候，我都要戴呢個手套，就咁解啦。嗱。咁樣咧，其實呢個係醫生做手術前嗰啲標準動作，大家睇電視睇得多啦。咁就可以咧係保持乾淨啊，保持衞生啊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我唔係抌時間，我先因為隻手唔乾淨啊，我都要熄機，我都要咩㗎？嗱，咁我而家咧就正式洗乾淨隻手啦。我係好憎好怕咧入廚房咧成手油淋淋嘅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啦。因為以前我呢個唔好嘅習慣啊，搞到自己周身痕啊，即係皮膚病啊。所以咧，我係好在意到底我隻手夠唔夠乾爽嘅。嗱，咁我而家隻手就夠乾爽啦，再俾大家睇下，擺咗一陣。嗱，而家咧大概係50度角度。嗱，我撥開嘅時候有冇水啊？除咗啲牛肉自己冧翻落嚟之外，係一滴水都冇㗎。咁咧就靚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睇下嚇，咁我就睇下嗰個湯係如何咯喎。嗱，咁咧呢個時候未得嘅，仲要煲多陣啊！咁而家咧總共咧嗰個薯仔咧就已經係超過咗係16分鐘㗎啦。咁啊呢個時候我都唔會熄機嘅，點解咧？做少少嘢裝飾下先。嗱，我仲有時間啦嚇。咁啊攞啲葱啦，嗱其實咧就唔使葱嘅，
不過咧係因為我要拍封面照啊，就好睇啲，等佢。嗱咁啊，一條少少就夠噶啦。嗱咁啊，啲葱咧，如果大家想慳啲咧，可以攞翻個，即係你搣咗出嚟個頭咧壞死嗰部分咧，後邊嗰個部分咧可以攞翻嚟用嘅 ，OK。咁啊，等啲番茄再煮一煮佢啊。咁啊，呢個純粹影相用嘅啫。咁啊，大家如果自己屋企整咧，就唔需要切葱啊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差唔多啦，有成20分鐘啦，煮咗夠晒腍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呢個湯嗱都有多少啦嚇，跟然之後我哋就放落去咯喎，將啲牛肉掟晒落去。嗱，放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唔好搞嗰啲牛肉啊嚇！記住啊，點解啊？因為咧，如果你呢個階段搞嗰啲牛肉嗰啲粉咧，就係會係即係會散嘅，會甩嘅，咁咧就失卻咗食滑牛嘅滋味啦，嗰個效果啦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倒完牛肉落去，一滴水咁大把咯，所以咧，我呢個滑牛係好好食嘅。嗱，咁啊慢慢等佢攪，跟住然之後咧，等佢慢慢咁樣跌落去個心嗰度啊，我哋就攪個邊，就千祈唔好攪牛肉啊，記住啊！好，我收翻埋把刀先，差唔多得㗎啦。嗱，好快脆㗎咋，唔係好耐㗎。好啦，嗱而家時候咧。我哋就喺個底嗰度嗱，大家睇住我嗰個筷子啊，由個底炒翻起佢，由個底炒翻起佢，咁咧就令到中間嗰啲牛肉咧就可以跌翻落去嗰啲水嗰度。好啦，嗱而家差唔多啦，跟住由得佢滾。咁我而家咧就攞個殼落嚟先。有輕輕少少污糟啊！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搞啦。咁咧就盡量由底炒翻上嚟，擁住嗰啲生嘅牛肉嚇。嗱，而家啲番茄開始脫晒皮啦。咁嗱，而家咧31分鐘啊，差唔多得㗎啦。嗱，咁啊見到有啲生嘅牛肉咧，就攞啲湯嚇，攞啲湯浸一浸佢啦。咁我哋咧盡量攪嘅時候就係攪個邊，然之後嗱咁樣推嚇，咁樣咧啲牛肉咧就冇咁容易流晒嗰啲咩啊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。得㗎啦，差唔多得㗎啦，嚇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放鹽，鹽咧嗱雖然呢度咧有好多湯啊，但係唔好放咁多，因為本身嗰啲牛肉都有味嘅，大概係1羹多少少啦。咁我先頭放湯咧，放水咧，大概放咗2000ml 到啊。好啦，搞掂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我就。嗰啲湯嚟嘅唔怕，我仲以為啲血水嚟添。嗱，咁我為咗要影靚相啊，所以用呢個淺碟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嗰啲牛肉咧，呢個一住咧就肯定係咩嚟咧？肯定係呢個
日本牛嚟嘅，因為佢溶晒啊，嗰啲脂肪啊。嗱，咁我就啲湯就差唔多啦嚇。哇！呢嚿正啊！嗱，大家咧而家用咗33分鐘到啦。OK， 好，熄咗個抽氣先啊！嗱，跟住然之後，我哋咧就擺少少葱喺面啦，嚇，即係作為呢個點綴之用啊！嗱，咁呢個咧，番茄薯仔一口牛肉湯咧就完成啦。咁嗱，呢個咧，嗱，好明顯見到呢一注嘅咧就係日本牛嚟嘅，呢個仲可以保持翻呢個形狀嘅咧就係美國牛嚟嘅。嗱，記住啊，有幾樣嘢要注意啦。第一咧就係大家見到我先頭咧係撈牛肉係撈咗成10幾20分鐘嘅，大家話係咪？嗱，我講過好多次㗎啦，撈肉你能唔能夠撈得靚，就係你整道菜式嘅靈魂所在，你係成功咗一半嘅。你撈得好就成功咗一半，你撈得唔好，後邊你點樣做好多花巧嘅動作都補救唔到嘅。OK， 呢個係中菜嘅特色嚟嘅。其次咧就係大家見到咧就係話我哋要做呢個 time management 嘅時候，嗱，如果我將呢兩樣嘢分開，我起碼要做到50分鐘係咪？如果你 step by step， 但係我而家咧就反其道而行。第一件事，因為我要滾湯啊嘛，我要煮爛啲薯仔嚇，煮爛啲番茄啊嘛，咁佢先有番茄味噶嘛。OK， 咁所以咧我就先係反其道而行咧，我就先落晒啲番茄薯仔嚇，所有嘅配料落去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先至慢慢絲絲然咁去處理啲牛肉。咁個時間咧就剛剛好噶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嘅。因為你落咗啲番茄啊、啲薯仔之後咧，你起碼有10幾20分鐘去處理啲牛肉。咁啊，至於係10幾分鐘還是係20分鐘咧，就睇下你嗰啲牛肉處理成點啦。跟住然之後處理好個牛肉之後咧，就檢查下睇下嗰啲番茄爛咗未，睇下嗰啲薯仔腍咗未。一腍一爛 ，OK， 一放落去嗱，記住啊，我哋呢個咧係要食嘅係鮮滑嘅牛肉，所以咧我哋一放牛肉落去嘅時候咧，個時間唔係好耐，大家可以睇翻個時間碼嘅。咁因為我呢個係牛柳粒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唔需要咧嗱，而家咧睇下佢有血水滲翻出嚟㗎嚇，點解啊？因為佢未夠熟啊嘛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咧嗱。你要佢熟咧，可以再煮多一陣，但係咧，即係當然係視乎大家個口味啦。我覺得咧就8、9成熟好啦，牛肉嚟嘅嚇，千祈唔好過熟。OK， 得唔得嚇？咁如果大家係想係即係驚住佢唔熟嘅，咁咪先頭個時間再俾多1分鐘佢咯。因為始終係牛柳粒啊嘛，就唔同話我上次咧整嗰個牛展咧，佢就薄好多嘅，變咗咧就唔需要咁長時間啦。OK。咁嗱，個問題呢個問題喺邊咧？佢呢個咧就方塊牛柳粒咧就大粒嘅，但係咧呢個日本牛肉咧，因為俾我撈到散晒啦，其實佢好快熟嘅，就變咗兩種嘅品種嘅牛柳啊，即係呢個係兩個品種嘅一口牛咧，就變咗就個時間係唔一樣啦。我成日強調嘅，唔同地方、唔同部位個肥瘦程度唔一樣，你煮嘅時間都唔一樣嘅，呢個就最好嘅體驗啦。因為我成日都驚住今日啊，我成日都驚住嗰啲日本一口牛咧唔夠熟啊，唔係熟嗰頭，所以我成日睇住佢。但係點不知咧呢一個咧就會有少少生嗱，唔緊要嘅，因為咧呢啲湯咧我哋整到咁上下咧，我哋係可以係我試下嗰個即係美國牛先嗱，呢個美國牛啦啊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對唔對？知嗱呢個美國牛啦，完整嘅。解緊到好爽啊，好滑添嘛！我睇下先，嗱，剛剛好熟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可能先留喺面咧，就唔係咁熟啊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啊睇完我呢個之後，又有一個新 idea 啦。唔一定要用牛展嘅，喂
呢個係一口牛，應該咧超市就成日都有得賣嘅嚇。咁喺超市有得賣嘅話咧，咁啊大家可以即係唔使佢開埋俾你，咁啊大家見到我先頭嗰個嚇，即係做嘢嘅即係處理嘅方式，係咪好簡單啊？係啊 ，OK 得唔得？咁啊冇咩特別嘅啫，咁啊希望大家喜歡我呢個做法啦。咁啊都係30分鐘都有得食嚇。呢個就咁，呢個已經送到飯㗎啦，因為夠酸夠甜啊嘛。OK 好冇嚇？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啊唔講啦，去食飯啦，拜拜。